年度最後衝刺，聖誕樓盤最大力度優惠，撐時特價單位入手黃金時機，年底感恩回贈最高可達88000，節日專屬禮遇，助你安家圓夢。機會難得，錯過不再，立即聯絡我哋啦！馬上預約，鎖定年度最大優惠。但係我相信根據我經驗咧，佢就唔會喺前面起800方。頭排靚戶景咧，應該留翻俾啲大戶型嘅，當樓王咁賣啦。3房整下車，9000人蚊有個車位，喂，揀唔晒喎。嗱，咁啊又有咁靚嘅生態大戶咧，啱唔啱啊？即係有時即係中意跑步，唔使健身房啦。即係我過年冰島都唔使去，就做嘢，你係翻老家，係咪咁意思？嗱，咁你去嘅時候，你咪 call 我翻嚟駐場啦，咪點啊？哦，咁樣得啦嘛？得，咁就得。Hello， 各位粉絲大家好，任勞任怨做下3、4都得，只要勤力啱啲啊！贏咗就幫我頭。Hello，大家好，我係朱 Sir，係，我 Andy，係，今次又嚟到感受國際花城，喂，因為點解咧？喂，4期賣晒咯，完全清晒，一件不剩咯。喂，呢啲機頭機頸都賣晒，係啊，二樓啲2樓啊、頂樓啊，確實又係平係抵嘅。喂，因為之前老實講，佢第一個坦洲咧，第一個減價亦都好有誠意嘅減價，係一減到真係咧，好難抗拒嘅價錢，最低7000零蚊起。係咯，又大裝修，又送家私家電，又9999送車位，好難抗拒。又送埋家私咧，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即係唔想投咁多錢，又對呢啲大灣區嘅生活向往嘅，咁就 OK 又中嘅意大湖景嘅環境，好靚嘅景觀係嘛？咁啊，呢個價錢咧，實在真係唔係咁多地方可以買到。嗱，啲湖靚唔靚？我哋未拍下，整咗先幫我黏過啲靚嘅航拍相俾大家睇啦，嗬。啊，目前咧係4期係賣晒啦，一件唔剩啦。係，所以目前咧全力啦，反正我哋專心賣第5期啦。冇錯。咁當然第5期其實我都介紹過好多次啦。今次咧想咧着重咧講下佢個最細戶型88方。其實我都嗰戶型，我講真我未賣過，朱 Sir。有咩優勢啊？上單未整好啊，都未睇過。係咩？我研究過㗎啦，我睇下戶型圖。嗱，轉頭咧，我哋先講下佢目前嘅概況。然後去到樣板房上單咧，我哋再叫剪輯師咧，將2個戶型咧貼上。其實咧，800方咧就係110方嘅縮細版。88方可以做4房啊！哇！88方4房，咁如果係嗰個110嘅，其實都係4房，又係4房喎。當然800方佢面積擺喺度啦，佢個4房當然會比110方嘅細啲啦。聽下房都會細啲，但係起碼80方可以做4房，因為對房間有需求，價錢又唔想俾咁多。咁800方啱你啦，因為基本上而家90萬出頭咧就買到啦，只不過咧。交咗時間咧就耐啲，2027年嘅12月年底先交樓，因為冇辦法啦。接近4代住宅嗰啲後期申請啲貨。因為感受國際花城好招積嘅。嗱，4期，而家佢目前咧今年嘅年底先交樓，佢哋交時間1年咧已經全部沽清啦。係啊，你想等佢現樓咧都等唔到啊。冇得等啦。係啊，等唔到 sorry 啊。所以目前如果真係有需要有需求，中意嘅話咧，都要趁早落手啦。如果唔係買咧又賣晒啦。不過有一個好處咧，5期咧
我哋可以講下過嚟呢邊先。嗱嗱，目前啊呢兩棟啦喺呢邊，喺呢點解過嚟緊頭？OK，咁而家呢個係4棟啦，咁4棟03、04就180方啦，02 138方啦，01 126方啦。咁而家目前佢嘅88方咧，即係得旁邊嘅6棟03一條腿嘅啫，大概就係兩棟得一個單位啫喎。就係得31間，由2樓去到32樓，得31間嘅88方嘅啫。冇錯。咁啊，其他其實成個5期咧，成個5期都有7棟樓嘅。目前咧起好咗咧，唔係要起好咗啦，起緊就第4棟、第5棟啦，同埋3棟都起緊嘅。第3棟呢個3棟起緊嘅。咁後邊咧一樣會同樣有88方呢個戶型嘅，但係第一座咧目前未知。同埋我相信咧，佢而家咧起緊嘅都係講緊要27年年底啦。係。後邊咧，喂，28年㗎啦。冇錯。28年先有樓收㗎啦。咁如果想早啲咧，到時要睇翻6棟啦。但係你話如果嫌棄6棟啊，因為6棟咧見到個問題啊，前面有4棟啦 ，OK， 再前面有個3棟啦，咁88方咧就喺3棟同4棟中間個位咧望出個少少湖景，即係可能有啲樓嘅遮擋啊。你都可以忽略㗎啦，我覺得呢個湖景點忽略啊？好少都望得到啦，即係忽略個湖景，係咯，就忽略唔到前面2棟樓啊嘛。嗱，但係我就想講咧就，佢前面有1、2、3棟㗎。係咯係咯。1、2、3棟有冇88方咧？未知。嗱，但係如果真係好對個湖景好有好鍾情嘅，好針對要個湖景嘅話咧，可以稍為等等。單個1、2、3棟嘅前面嘅第一排嘅位置咧，有冇88方？但係我相信咧，都可能密啲，因為點解咧？密啲，問啲啊，問水啲啊，因為點解？靚景觀，梗係留翻俾啲大戶型㗎啦。我相信都係可能第4棟嘅，應該都係呢種81方戶型咧，先係81、82方戶型咧先望湖景㗎。冇錯。可能相信後邊就6棟啦、7棟、8棟嗰3棟咧，先有88方。冇錯。可能睇湖咧都係會爭啲㗎啦。咁啊，反而如果後邊咧6棟嘅88方03望湖咧，可能最闊喎。咁啱咧，卡住喺3棟、4棟中間嗰個樓間，佢嗰個位咧望出嚟最闊嘅。如果望到佢而家模型咧，1棟、2棟、3棟中間嘅樓間佢咧，反而冇3棟、4棟中間咁闊。所以如果真係得6、7、8棟有88方嘅話咧，如果想望湖咧，我相信目前6棟嘅88方咧望湖咧係最闊嘅景觀㗎啦。除非後邊試下搏一搏1、2、3棟有冇，但係我相信根據我經驗咧，佢就唔會喺前面起88方。頭排靚湖景咧，應該留翻俾啲大戶型嘅，當樓王咁賣啦。所以咧就如果你88方嫌細，你想買88方，嗱有另外一個睇法啦。覺得4棟嘅88方03好、04好，望出去湖咧唔夠正面啦，唔夠闊啦，咪地咯，係咯。嗱，可以我建議可以等下3棟。唔係依個03就望湖都靚嘅。03大啊嘛，138啊嘛。如果唔想咁大，因為佢依邊係冇嗰個咩噶嘛。係嘛，冇遮擋啊嘛。係呢個係冇遮擋，但係唔夠望湖唔夠正面啊嘛。咁係。如果你想望湖望正啲，嗱稍微等等啦，可以等3棟或者2棟。但係咧，如果等嗰邊咧，就去到28年交樓啦。睇下你等唔等到個時間。如果等到個時間，又想湖景靚啲咧，可以試下等下3棟。2棟，我相信後邊咧4棟、6棟或者7、7、8、8咧，會再推3棟啦。目前佢起緊係3棟樓，第3棟咧都起緊噶啦，後邊再加推會係第3棟噶。咁3棟望湖咧，相對會闊啲、靚啲嘅。咁睇下嗱，觀眾如果有興趣、有耐性，可以等等睇下我有冇講錯啊？3棟前面嗰兩嚿咧，我相信係88方嘅，3棟同4棟嘅戶型咧，我估計係一樣嘅。咁啊6、7、8棟咧。我估計係一樣嘅戶型，都係有88方，所以88方望湖嘅幅度咧，相對會成個5期咯，最少噶啦。咁 Andy 以上咧就係我對5期嘅判斷同埋估計啊。係。咁唔知準唔準確？如果觀眾有興趣或者好有呢個對湖景好有呢個期望嘅，啊想望正湖靚啲嘅，試下等等啦，睇下我冇講錯，睇下到時咧3棟加推咧係咪我所講嘅88方或者同4棟同一個戶型啊？
嗱，我再想同你確認補充多下嚇。嗱，朱 Sir 呢度就4期4區啦，賣晒㗎咯，係咪真㗎？係肯定係。真㗎啊！我早兩日先至嚟問過，即係有客買都冇放出嚟，一間都冇啦，一班冇。一間冇啦。咁如果有客仲想買咁㗎？即係如果可以等下睇下有冇啲貨尾拋出嚟。 4個字，係愛莫能助。嗱，貨尾咧絕對冇機會拋出嚟㗎，因為佢已經賣晒。可唔可以都？唯一有機會咧就係話咧，有客之前買咗嘅，有啲個人原因褪出嚟唔要，撻訂或者按揭做唔到，諸如此類任何情況，一間半間有機會。係咯係咯。但係如果你要提前聯絡我哋啦，哦，即係都有機會，可能或者有啲會褪出嚟，我哋嗱機會唔大，但係唔係完全冇，但係你要提前聯絡我哋，先加咗我哋聯絡方式，微信好 WhatsApp 好。如果佢有嘅，我第一時間通知你。你住喺樓上，你有辦法嘅。日日落嚟索料㗎啦，即係如果真係對4期仲有咁大興趣嘅話咧，係咁可以提前聯絡我哋啦，加咗我哋嘅聯絡方式啦。係。一有嘅，我第一時間通知你，睇下到時你因為嗰啲價錢都抵啊嘛，8000零蚊到一方係嘛？嗱，咁你其實要講翻少少4期啦。之前咧9棟、10棟、11、12咧，有啲88、115方兩隻戶型嘅，7棟、8棟咧108、135兩隻戶型嘅。咁其實9棟、10棟、11、12咧，前面一早賣晒㗎啦。冇錯冇錯。後邊咧佢減價咧，主要都係賣7棟、8棟嘅135方大面積嗰啲大啦。面積戶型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要等9棟、10棟、11、12嘅88方、89方、115方咧，機會就好低啦，因為好前面賣晒，有得褪出嚟咧，一早褪咗出嚟啦。係。去到而家咧，基本上已經全部進入成交或者成個交易嘅流程㗎啦。係。褪出機會唔大，反而咧，你話7棟、8棟、135咧係剛剛賣晒，剛剛交訂金啲客戶咧，有機會可能個人原因啊，諗下又唔要啊。撻訂啊，喂按揭可能搞唔到啊，有機會褪一間半間出嚟。如果你對7棟、8棟、135有興趣咧，都係嗰句提前落我哋加咗我哋聯絡方式。嗱，朱 Sir 就住樓上嘅啫，日日幫你落嚟索料。係一有即刻通知你。第一時間通知你。咁呢個係4期嘅情況啦。冇錯。5期嘅咧，今日我哋其實主要講5期嘅。冇錯。咁嗱，我想講多一個題外話。因為之前咧，我拍一條片咧。講我新拍檔買咗個新車仔，嗰陣有新拍檔。嗰條片咧，有個觀眾朋友咧問我，喂，朱 Sir，你可唔可以講下到你當初嚟大陸由揸右軚車轉撻左軚車嗰個適唔適應個習慣啊？我本來應承佢咧話拍條片去講嘅，但係我發覺咧拍呢條片咧三句兩句咧講晒㗎啦。由右軚車轉撻左軚車點樣適應咧？就係好簡單。揸多啲，揸慢啲，多啲適應，多啲習慣，咁就得噶啦。全部都靠路面經驗，路面經驗點樣去累積咧？就要揸多啲咯。咁咪就係咯，熟能生巧嘛。冇錯。係咯係咯。咁就講完噶啦。係咯。咁所以就咁樣好簡單。揸多啲，慢慢揸，盡量去適應習慣。我都係咁樣過嚟嘅。亦都多謝咁多粉絲支持我同朱 Sir 拍片，諮詢我哋啲問題啦。反正有問題啊，即管喺我哋評論區留言，我哋咧盡可能係回答。咁呢個簡單咁去解答咗個觀眾朋友嘅問題啦，唔知佢滿唔滿意啦？因為拍條片咧就係呢個話題咧好難去展開講啊，因為3兩句講晒啦，揸多啲，揸慢啲，熟習就咁樣講完。OK，咁我去翻今個主題啦，5期嘅。咁頭先基本上講咗成個情況啦。我哋又去一次試行單位，因為佢哋而家試行單位得2個啫，5期81、126，但係而家整緊咧2個88同138。係，相信呢個月底啊，1月底咧應該整好啦。咁仲要少少時間。係，咁啊留意翻我哋頻道啦。係，或者有興趣又提前加咗我哋聯絡方式啦。整好咗，馬上通知你可以過嚟參觀啦。冇錯。而家我哋過去睇下嗰邊情況先。OK，好，係。咁 OK 啊，Andy。係。而家嚟咗咧，又係大家好熟悉嘅81方嘅試行單位。嗱，阿智深師，而家咧將2個戶型圖，88同81方嘅
截翻上熒幕度先，係俾觀眾時間長啲啊，俾觀眾兩個對比下。嗱，基本上兩個戶型咧係一個放大版、縮細版啫。冇錯， 88就係8方嘅縮細版。係咁啊，面積擺喺度啦，得88做到4房，相對廳啊房都會細啲。同樣咧，嗱第一間房咧可以駁咗佢，係好似8房，而家目前呢個四人單做到咁大嘅客廳，係啦，廚房可以打咗去做一開放式。基本上入門口一間房，再個正區度有3間房，都係咁樣設計嘅。同樣同8房基本上一模一樣噶，成好型。整啲錢去裝修搞下就咁樣啦，係嘛？使少錢又揾阿老蕭啊！咁但係就即係揾硬㗎啦，係咪？梗㗎啦。OK，最緊要嘅話就係話即係其實如果係可以嘅話咧，我覺得係88方嘅戶型咧，更加有即係總價會低啲咯，90萬出頭。係咯。嗱咁啊，詹師順便將呢個第5期嘅特價單位又黏上熒幕度。俾粉絲觀眾睇下，我哋第5期嘅呢個特價單位咧，單價低至9400幾有得交收㗎啦，係嘛？咁啊，你睇翻啦，如果你係88方嗰啲單位嘅咧，好多都唔使啊超90萬就有交收㗎啦，90萬出頭啦，咁可能再幫你傾下佢，係啊90萬唔使，而且可以低首付喎，重點可以係啊5%，係5% 首期就可以上會啦。咁我哋有現金回贈。加埋，幾萬蚊。喂，同樣係可以9999蚊有車位，送一個產權車位喎。冇錯啦，咁如果呢邊咧，喂，翻嚟內地生活，90萬唔使，整間88方，唔好做4房啊，做3房得啦，係咪先？係啦，3房整下車，9000人蚊有個車位，喂，搞掂晒咯喎。嗱，咁啊又有咁靚嘅生態大湖咧，啱唔啱啊？即係有時即係中意跑步，唔使健身房啦，啱唔啱啊？然之後去逛一逛，咁啊開場講咗噶啦，88方望個湖咧，老實講就冇咁靚，因為前面有3座同4座咧擋咗佢少少。係現場係咪即係得唔得咧？仲望到一條罅嘅，嗰個罅咧都幾闊嘅，但係肯定唔係前面完全冇遮擋啦。冇錯。咁啊，我頭先講咗啦，我相信咧佢係6、7、8座咧。先有88方嘅戶型，1、2、3座咧，我相信會做翻4座嗰種嘅大戶型啦，因為留翻樓王賣貴啲啊嘛，係咪先？係賣貴都唔係賣貴幾多啫，反正就而家目前咧88方咧都係9000零蚊起步可以買到啦，反正就可以有機會唔使90萬可以買到啦。冇錯，就算去到88方，而家我目前身處呢個咧，其實講緊我哋之前計過咧，我覺得中層望湖係最靚嘅樓層。嗰間都係110萬出頭啫喎。總之係比之前嗰啲咧就降咗唔少價咯，都平咗嘅，降咗唔少價咯，係咯。嗱，戶型真係冇投訴噶啦，靚仔嘅，稍微做少改動咧，嗱，咁啊，醒先，唔好你踎得咁辛苦啦，我哋企翻起身講啦。係。咁啊，轉成個客廳先，你企翻你自己攞個角度，可以感受，俾觀眾感受到個客廳有幾大嘅。啊，即係大，即係闊，係嘛？啊，哇！冇得輸啊！啲客廳本身嗱，呢度有間房，大家知啊，拆咗間房嘅牆身之後咧，就可以有咁大客廳啊！喂，咁啊，內心又問一問啊，即係我哋簡單啲幫啲客戶揀下咯，中意湖景嘅呢種戶型嘅就81咯。係。咁如果你係想總價低啲嘅，其實冇湖景冇所謂，但係戶型靚咧，即係因為有啲觀眾係中意內籠闊靚，有啲係中意 view 靚，啱唔啱啊？嗱。我就好揞住良心講咧，有少少賭自己米。點解賭自己米咧？如果觀眾覺得4座望湖都唔夠絲精，嗱可以等佢3座。哇！你真係賭米喎，真係。係。所以我要揞住良心講，嗱賭自己米。係。可以目前唔好急入手住，等佢3座。3座對正湖咧會更加靚。咁如果你唔想等嘅，當然最好啦，我馬上有生意做。但係如果你想等嘅話，可以等3座。朱 Sir，一分錢一分貨啫。咁啊，到時咩價錢？你識度，咁啊發展商度到你計數計到你鬼咁樣，你係自己計，佢後邊一紮啲係嘛 computer 嗰啲操作人員喺度幫你計。啊，精算師同你計數。係啊，嗱，相信如果到時咧望正湖咧，價錢會稍稍又高貴少少嘅。咁啊，一分錢一分貨啦，必定係。但係如果你願意俾多少錢去買個更加靚嘅正面嘅湖景咧，可以等下。都
有值得嘅，值得嘅，值得等嘅，因為即係正面望住個湖，就而家你望到呢個咁嘅景觀，係啦，咁啊，哇，好舒服，大佬，舒服，真係舒服。哇，坦洲啊，成個中山啊，都未必都冇幾多個啲咁嘅資源嘅盤，係咪先？冇錯，有個景觀係啦，好多時中山都係城市，望住啲城市，望住樓啊，樓為主咯，望樓景，邊有啲咁嘅天然生態大湖咧？生態大湖、生態環境啊？有啲咁樣度假 feel 咁樣咯，係嘛？你最中意老人與海啊？成日我成日都係得閒，坐喺草地度揾張凳坐一晏晝，坐喺度，係咯，我喺度坐下坐下，好寧靜個心態咧就嗱，所以咧早排拍咗一集咧，經紀啊買樓買邊度咧？呢度有揀咗花城，我揀花城啊，就係而家因為有咁嘅環境，可以俾你日日咧坐喺度，日日俾你坐喺度啦，唔使坐出草地啦，可以坐喺露台度。因為咧依個心態咩？轉頭講下又講下失戀㗎你啊，真係需要平復下個心情心態咁樣係嘛？咁啊，日日唔使出草地啦，可以坐喺露台度咁對住。以前我都喺十里銀灘都好中意，即係坐喺露台望住海景啊。係啊，所以我話你30零歲人成個退休生活啲心態咁樣。咁都點講咧？即係入邊門口介紹下啦，好嘛？咁啊，攝影師，即係你每個人想要嘅生活嗰個 view 唔一樣啊嘛！即係做咁辛苦為咩啫，朱 Sir？啱唔啱啊？係啊，即係為咩啫？為生活咯，係咯。咁你生活，你依家肯去做，餓唔死啊嘛？咁咪適當提高下自己嗰啲。唔係人咧有兩種嘅狀態嘅，係一種咧為咗生存。一種咧係想為咗生活，嗱，生活同生存咧係完全兩個概念嚟嘅。Andy 話有上緊啲哲學課程，好哲學嘅，生存好簡單嘅啫，係維持生命。生活咧就講求品質，係咁啊，所以大家去領悟下啦。我唔詳細講啦，唔係你依家都事已過半啦，屌你都我發我頂你肺，事已過半咁樣，你都同大家解釋下得㗎，咁樣你依家係即係呢家係生活階段啦，係嘛？都係話俾你聽，好多觀眾朋友咧，個心態心境比我更加高，咁啊，絕對明白嘅，唔使我多講，我費班門弄斧。其實我自己就即係點講咧，小朋友有㗎，即係你咧係因為呢排失戀，個心情好似有失戀我都中意呢啲，即係擔張凳過嚟坐㗎，我都係中意嘅，即係 hea 住，成日都係有時候，因為我哋咧做呢個自媒體，成日要諗啲話題點樣嚟拍攝啊嘛，咁我好中意啲環境係比較去淨化自己，沉澱個頭腦更加清醒啊嘛。係啊，即係我係中意呢種 feel。你知道我係中意呢種，唔係因為失戀又好，即係失戀係即係1+1啦咁嘅意思啦。咁有人中意花天酒地、夜夜笙歌，你又中意呢啲咁嘅 hea 住咁嘅陽光與環境嘅生活，個人要求唔同咯。係啊，即係方便嘅感受國際花城都，因為嘅話咧，好似你住咁樣，嗰日我都行過，樓下應有盡有，有嘢食啦，即係基本日常生活配套咧係滿足到嘅。係咯，有嘢食，有嘢買，揸部車邊度去唔到啊？全部去。唔係主要係咁嘅環境咧，真係唔係咁多地方有，嗰個環境望住個大湖啊嘛。冇錯啦，所以依輯咧都係認真嚟再更新下呢個。即係特價啦，88方嘅單位。咁 OK 啦，呢個81方同88方做個對比啦。我哋轉頭去126同翻138對比，好嘛 ？OK。喂，咁而家我哋過去咧126嗰個時限單位，途經咧會途經兩個88同135嘅138嘅整緊嘅時限單位。咁啊呢個月底1月尾咧應該會整好噶啦。咁到時有得睇噶啦。都係呢幾日咯，係咯。想到時1月底可能未必得喎，得幾日時間啫喎。總之差唔多咁上下時間啦。總之咧，過年咧大家都喺度噶啦，你過年隨時過嚟睇又應該都得噶啦。嗱，我就唔翻嗰過年啦。你翻唔翻老家過年？我翻我都會好快又過嚟執盒噶啦。係咪？即係我哋到時年初1到年初7，我哋拍條視頻。年初1有冇喺度？你就話我喺度咁樣。年初2又喺度，朱 Sir 喺度咁樣。即係總之咧。啲粉絲嚟就 OK 噶啦，呢個
就係嚟緊88嘅呢個時限單位，而家整緊。嗱呢個8位我估計啊，我就睄咗一下，應該會整個交樓標準。嗱咁可以睇到唔係冇裝修嘅情況底下咧，佢交樓佢交咩質素俾你啦，佢哋睇得清清楚楚啦，係咪？係。啊，沿路前面咧就另外有個138嘅，咁啊齊晒噶啦。5期咧目前咧4隻戶型啫，88最細88、81、81、126、126、138、138。咁啊嚟緊嘅時間咧，全部4隻時限單咧有齊晒俾你睇晒噶啦。係。咁啊變咗而家即係叫揦晒件衫啊！係。上期俾你睇晒噶啦。話時話啦，即係朱 Sir，係，即係因為咧佢錦繡國際花城一直整開都係呢個異地板間。係。咁我哋亦都睇過啲叫做以前嗰個4期交樓標準，你覺得有冇差別咧？我相信會提升少少嘅，即係交樓標準更加高啲，仲係點啊？高咁高少少。因為頭先我睄咗眼咧，差別唔係太大。咁啊，但係會提高少少。嗰少少咧，嗱，即係如果真係要整個時限單嗰種咁嘅氣氛環境嘅話咧，咁啊要拜託阿老蕭，要使少少錢咧，去抌落去裝修嗰度啦。係。如果唔係咧，你純粹就係佢交樓俾你嗰個情況咧，就真係會有少少嘅落差感覺。冇錯，冇錯。即係因為4期咧，你嗰啲依家我哋睇啲示範單位好多係整好噶嘛，係嘛？咁啊，到時裝修好啲示範間咁就 OK 噶啦。係。咁啊，呢個就係我哋呢個138嗰個啦，138方戶型啦。咁啊，直接行到咧就126同138又係一樣嘅。嗱，126同138咧，基本都係一樣嘅，又係放大縮細版嘅啫。放大縮細版。咁我入咗去先啦。係。呢個126我哋都拍幾多次啦。係啦。126.93。嗱又係咁啦，阿剪輯師。將126同138方嘅兩個戶型圖咧，連翻上熒光幕，兩個俾觀眾做一個對比，時間長少少啊，唔好咁快兩嘢閃咗佢啊。因為咁樣先有對比啊嘛。冇錯，係嘛？所以兩個做咗個對比咧，基本上觀眾可以發現咧，兩個戶型咧，基本上個佈局咧係一樣嘅。只不過尺寸大細咧會有啲分別。冇錯。咁啊，其實呢個126、138戶型咧就係叫做南北通啦。係嘛？南北通啦，同埋我哋嗰個110啊，同埋88啲就唔叫南北通，叫做係一係就正南，都係正南噶啦，都係嘛？所以依家嘅單位咧就睇翻你係中意呢種南北通嘅。我睇到咧126同138一個好明顯同埋好大嘅分別係咩咧？就一個可以望到湖景，一個係望唔到湖景。6前4座4棟咧，嗱01嘅126咧就望出去錦繡國際花城外圍嘅魚塘啊、田園景。係咯。138咧望翻正我入邊嘅湖景，咁睇你想要邊一種啦。138先係靚嘅。138係啦。138 02嘅138 01嘅126咧就望出去嘅，即係如果你有陣時好口味嘅嘢好難講。有人中意睇湖，有人中意睇田園風光，一片大片魚塘，一個好遠嘅遠景。咁啊，各有追求嘅，有冇話咩冇對錯嘅，係自己中唔中意咁解啫。咁啊你自己去揀翻啦。我啊中意湖景噶啦，如果買得錦繡國際花城就魚塘，我屋企都鄉下大把，睇到我哋房間，即係我哋鄉下魚塘真係大把，湖景咧好似咁樣又真係好少嘅。少啲啊？係啦。咁呢個就係你嘅追求咯。可能有啲觀眾由細到大對住個湖嘅。我體驗咗啦，我想睇下啲田園風光，係咪先？又講唔埋噶嘛。冇錯。咁其實呢啲單位咧，其實錦繡國際花城5期咧，我覺得唯一嘅缺點咧就係遲少少交樓嘅啫。交時間長啲咯。咁其實好似啲買家話齋，喂，我都冇咁快退休，要上多幾年，冇所謂㗎。咪同埋咧，佢今年先起嘅。係啦。咁我又諗住佢幾個月時間起好俾你，因為先都要時間起㗎，冇錯，都俾時間佢㗎。係咯。咁啊，總之係買一啲價錢靚啦，係嘛？啲單位咧，戶型自己亦都中意啦。其實趁佢依家年底，喂，話時話年底有冇機會價錢仲有傾平少少咁樣啊？朱 Sir，你嚟啊！你嚟啊！即係得喎。
嚟唔係唔好喺度氹先，係咪有機會平啲先？機會係有嘅，嗯，但係我當然我唔係開發商，我唔敢100%保證啦。但係你有誠意，你嚟，你一花個時間有誠意坐低去傾，我哋就有辦法嘗試同你傾。嗱，我傾唔傾到？我又好似你經常問我睇幾多度啊？哇！你每次都落膽啊！睇下依家，我唔怕答你啊！而家目前咧嗱，4期我哋賣好多啦嚇，咁已經賣晒啦。係。而家目前5期咧，佢其實比之前咧都平咗嘅。你再嚟咧，我相信嗱，你冇諗住話有咩10幾20萬嗰個天價幅度，冇機會啦，唔使諗，可以死咗條心。嗱，喺目前佢嗰個特價表裏邊咧，3幾萬咧，我相信係得嘅。咁再加埋我哋嘅高額回贈咧，都有接近10萬蚊嗰個左右嗰個差距㗎啦。咁睇下你滿唔滿意啦？如果你咁都唔滿意咧，咁啊對唔住啦，我都冇辦法啦。等佢個市況有咩唔同嘅時間，睇下發展商有咩重新嘅覺悟啊，其實調整價錢啦，咁就係嘛？嗱，我哋朱 Sir 就住喺呢個錦繡國際花城嘅，你過年過嚟睇啊，或者點樣都好，我哋會即係我過年冰島都唔使去。就做嘢，你係翻老家，係咪意思？嗱，咁你去嘅時候，你咪 call 我翻嚟駐場啦，咪點啊？咁樣得啦嘛，咁就得，係嘛？不過你我哋專櫃啲粉絲過嚟探我哋，你一係你喺度，一係我喺度嘅啫。唔緊要，做咧一齊做唔緊要，唔好淨係叫我做，你係走咗去玩。阿朱 Sir，你留喺度，你留守大歡迎，係嘛？我就走咗去玩，咁我同你死過話俾你聽，係咪先？我因為我喺我鄉下咧，其實就即係比較多得喺中山啊、廣州呢啲地方，喺鄉下咧啲氣氛好咩，所以即係依家買樓嘅話幾萬蚊，即係用乜意？我翻多幾套鄉下去打幾多麻雀就係嘛，就係認認真真翻嚟做嘢啦，就咁樣。所以咧，各位粉絲咁啊，呢度咧錦繡國際花城嘅話，低首付啦，送車位啦。有幾萬蚊有套樓咁樣，真係諗得。嗱，唔好講咁多，我就問你一樣嘢啫。有觀眾粉絲而家俾話你話 Andy， 我呢排忙，過年嗰幾日我先有時間，你陪唔陪我睇樓啊？約定你啊，唔嚟嘅係狗仔。OK，你講啊，都係啊。嗱，有觀眾朋友咧，即係呢段時間咧，年尾忙啊，掛住好多拜年貨啊，食咧，有時間咧，將過年嗰幾日得閒過嚟睇樓啊，我哋全程冇休息，初1到初7都等你。冇錯，全程接待。係咁啊，有興趣觀眾朋友電話提前聯絡我哋啦。OK，好，拜拜。拜拜。